今日我要為大家講嘅包公故事，個名係叫做石獅子，3個字嘅啫。石就係石頭嘅石，獅子咪會發聲嗰啲獅子咯，就係嗰啲啦。話說喺登州，即係而家山東省蓬萊縣管治下一個叫做市頭鎮嘅地方。我哋中國地大物博，省份非常之多，每個省亦都分有市、有縣、有鄉、有鎮。如果各位真係想識晒佢啊，咁啊真係難以登天啊！咁而家呢，我哋只係踏足去到市頭鎮嘅地方，咁嗰度人煙稠密，家家戶戶呢都係喺河邊嘅地方建屋而居嘅啫。咁呢個鎮嘅地方，佢裏邊嘅人呢，有一個與別不同嘅特點啊！呢個特點係乜嘢呢？就係為惡者多，行善者少。唉，咁就真係弊都冇咁弊啦。不過唔緊要，鎮東呢個地方有一個崔長者，佢係好善布施。咁呢位崔長者呢，從來佢係唔同人哋爭拗嘅，開講都有話：十室之一必有忠信，百步之內豈無芳草呢？嗱，佢娶咗個太太係叫做張氏，即係姓張嘅咧，性情溫婉柔順，勤儉持家，咁仲生有一個仔。呢個仔個名係叫崔慶，咁今年18歲。個人生得聰明豁達，係好中意讀書。咁父母對佢呢，真係如珠如寶，愛護有加。各位做父母嘅個個都錫自己嘅仔女㗎啦，何況個仔仲咁叻讀書咁聰明，咁啊梗係錫都錫到佢燶晒為止啦，係咪？嗱，突然之間有一日，有個身穿袈裟嘅老僧人嚟到崔澤化緣啦。咁而且呢，佢仲對嗰啲僕役咁講添，佢話貧僧呢就係五台山雲遊嘅僧人，聽聞貴府嘅長者樂善好施，所以特別上嚟快一餐齋飯嘅啫。咁崔府嘅家人亦都知道主人係樂善好施，於是就不敢怠慢，馬上向崔長者報告啦。嗱，呢位崔長者，我哋頭先講過，佢係一個好人嚟，而且係好中意樂善好施嘅。佢聽見家人咁樣聞報呢，佢就即刻整理好衣冠，去到大堂請呢個僧人入到去中堂坐好，而且仲好恭敬、好有禮咁向住呢位老僧人行咗個禮，就對個僧人咁講啦：大師今次光臨寒舍，有失尊益，萬勿見罪。施主，貧僧不識進退，好冒昧咁要同員外一見，請勿見怪。大師，你太客氣啦！今次得到大師光臨，真係蓬蓽生輝就真。嗱，講完呢一番對白之後，跟住就吩咐下人叫廚房煮幾味好靚嘅齋菜嚟款待呢位老僧人啦。請問大師，點解會嚟到呢度咁嘅地方呢？施主，貧僧雲遊到呢一度，知道員外一向係樂善好施，非常敬仰。今次要見員外呢，係有一件事宣告嘅。哦，咁假如大師你係要化緣或者係化齋嘅，老夫係絕不敢推延嘅噃。員外咁樣講咧，就足以證明你嘅善心。嗱，貧僧今次
唔係為化緣而嚟嘅，係因為呢個鎮好快就會有洪水之災。原來你可以預備船隻，隨時準備逃生，咁就可以避過呢一場災劫。咁所以我就係為咗呢件事特別嚟話聲俾你聽嘅，其實並無他意噶。咁崔長者聽咗之後呢，就即刻問嗰個老僧人啦：係，咁請問大師，呢件事幾時會發生呢？假如有一日，施主你見到東街寶積坊下邊嗰隻石獅子，佢嘅眼流血，咁就要馬上收拾一切離開啦。哦，既然有咁嘅災難，我就一定要同鄉里講明先得啦，等佢哋可以預防啊嘛。原來你嘅鄉里都係為惡之徒，點會信你講呢？就算係施主你信我而逃過此劫，亦不免會受到好多苦困噶。哦，係咁，大師啊，咁會唔會連性命都不保呢？施主，咁就唔會噃。不過呢，最好呢，你就俾支筆，俾張紙我，等我寫幾句說話俾你記住啦。各位，咁崔長者聽到佢咁講，於是馬上就叫家人拎紙筆墨嚟俾嗰個老僧人寫啦。咁個老僧人有拎起支筆，點過支墨，慢慢咁寫，就係寫咗呢幾句咁嘅說話。呢幾句說話係講乜嘢呢？嗱，各位聽住咯。天行洪水浪滔滔，魚物相援報亦曉。只有人來憂故民，因成冤債苦監牢。哦，崔長者睇完之後，佢唔係幾明白噃。大師啊，到底此文何解呢？哦，施主，你日後自然會知道噶啦。呢個老僧人講完呢一句說話之後，食完晒嗰啲齋菜，於是就向崔長者告辭啦。咁崔長者馬上攞10兩白銀送俾佢。呢個老僧人呢，對崔員外就咁話咯噃。施主，貧僧係雲遊之人，縱然有銀兩都無用啦。貧僧告辭啦。哦，奇怪啦，竟然會有啲咁嘅僧人噃，連銀兩都唔要啊！照咁睇嚟，呢一個呢，真真正正係一個得道嘅高僧人嚟咧。咁老僧人走咗之後，崔長者就即刻對妻子張氏講述一切，亦都吩咐工匠喺河邊嗰度做10幾隻大木船。咁當時有啲諸事八卦之流咧，就問崔長者啦：做咁多木船嚟做乜嘢啊？咁崔長者呢，就照佢所知嘅事講晒出嚟。咁聽到嘅人呢，都笑佢嘛。不過佢唔怕人笑嘅，而且佢每日都叫一個老婦人去到東街嗰度睇下石獅子嗰對眼到底有冇流眼淚啊？唔係流眼淚，應該係流血先至啫。嗱，呢個白衣婆受人2分4，梗係要做嘢噶啦。咁就唯有日夜來回，而且不斷咁向崔員外報告啦。